喺一個盛會上，燈火通明。企咗喺一埲牆後面嘅係一個矮過牆嘅女仔，亦都有一個高過牆少少嘅男仔。佢哋都想睇清楚典禮場地，於是每個人都揾咗個紙箱踩上去。個女仔依然都係矮過埲牆，但係個男仔就好得戚咁企咗喺箱上邊，好清楚見到典禮場地。每個人都獲得相同嘅嘢，呢個叫做 equality。咁 equity 呢，就係要令到兩個人都可以見到典禮場地啦。如果個男仔肯俾個紙箱女仔，咁依家女仔都可以見到典禮啦。想知多啲，攞本 Issue 2睇下啦。Caduceus Issue 2除咗有以平等為主題嘅訪問之外，亦都有啟思編輯文章同讀者投稿。Issue 2可以喺以下地點索取。